彩天下，有好多零食啊！呢啲嘢中唔中意食啊？綠豆冰糕嗰啲，呢個冇乜特別。即係類似月餅，你就麻麻地嘅。哦，hello，你想叫你去睇下佢呢個咩餅先？香港手做曲奇餅啊！香港手做曲奇餅啊！我哋中文名嘅腰果有後數。好靚啊！佢個效果上係啊，全部手工做㗎，呢啲自己做㗎。記得啊，麗姐啊，就係你手做，佢就係麗姐啦。即係私房酥餅全手工，香港製造。廿幾年㗎啦，我哋。係啊， good 喎，嗰啲盒都好靚啊！佢個心，全部啊，即係呢邊全部都係你自己手就係製。我哋自己整，係啦。哦，試下味道咯，你唔好，好好，試下啲味道，呢啲小朋友好唔該，小朋友啊，佢解我好開心啊！我做到小朋友啦。好，嗱，麗姐親手俾啲仔嘅嘢食。咁你大聲啲啦係啊，得啦。都係誒咁樣，係喎，得，頭先喺度啊！你個仔喺度啊！覺得佢酥脆嘅喎。肥餅喎，流啊，OK 喎。你個曲奇餅好得意喎。係得我哋做嘅咋，你試埋呢一個啊！呢個仲勁啊！呢個咧係中式嘅做法，叫嗱你影一影個腰果一口酥啊，一口一粒嘅。腰果一口酥。係啦，腰果一口一粒。嗯，好，試下。我頭先我想講咧，佢唔漏㗎，但係好脆啊，脆到咧好似千層酥嘅出邊嘅感覺，嗰個曲奇餅。因為曲奇餅平時咧一咬落去咧係好漏，但係跟住然之後就散晒㗎嘛，成扎粉㗎嘛。佢係有種千層酥，但係佢有曲奇嗰陣香味喎。係，呢個叫一口酥，腰果。好食，唔使，OK 啊，好難靠我人。哇，好食啊！佢呢個真係好食啊！好食就要俾 number。3杯標3人1，其實咧佢喺咧海天下叫做。係啊，其實佢好易認啊。佢呢一個玩滑滑梯充氣嘅位，加嘢真係好食喎！呢個買幾多錢啊？呢個嗱呢個咧單獨嘅168，就呢個雙拼嗰個178，呢個咧就188，呢個夏威夷果。頭先嗰個咧腰果係邊個？腰果淨係呢個，但係呢個都有腰果㗎。佢呢個雙拼。腰果好好食，有冇食過啊？有冇食過腰果啊？我冇食過。你食完腰果翻唔到轉頭。係咩？咁係，我可以咁樣講，真係食唔到。佢係好好食。呢個係真係好好食嘅嘛？真係喎。佢嗰個鹽度咧啱啱好啊。唔會過鹹，但係佢有少少鹽咧，令到你咧覺得好啱啱鹹。買到位腰果味出嚟。係啊，好鮮香啊！哇！好食喎！好食。喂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你推介。呢個咧真係要麗姐私房酥餅，嗱認住麗姐個乜頭，笑容。多謝多謝你哋。呢個文采天下呢個攤位，咁就有麗姐私房酥餅，真係抵讚呢個。多啲幫襯，支持香港。好，加油加油！我想俾個眼鏡布佢添。係啊，揸住。哦。都俾佢啊！係啊，直播緊啊！唔好啊，唔好，我唔中意，我中意自己買嘅。你俾我自己買，我行埋先，唔該晒你，謝謝你，好好人啊佢哋。買咗咧。松花係啊唔平，但係佢值嘅，我覺得呢個真係值嘅。我覺得大家真係可以嚟試下。